Hello， 大家好，輝 Sir 啊，好耐冇出品喎，好似好耐冇拍片啊嘛，呢排都棘棘地啊，忙啊，今日咧嚟到呢個油塘啊，油塘咁啊，咁近城隍廟啊，梗係求翻支好籤啦。迴旋處啊嘛，迴旋處嗱，簡單啲講啦，迴旋處咧好多新手都驚嘅，其實我哋主要咧迴旋處記住幾個概念，第一個概念就係入去呢就冇優先啦，呢個廢話嚟啫。如果入去都冇睇車嘅就好差噶啦，因為水準唔夠啊，要入去嘅時候要睇清楚有冇車。咁我哋都有少少技巧，好似個迴旋處好似個圓碌碌好似個蛋糕咁噶嘛，我哋好似蛋糕，好似切蛋糕咁切一半，右邊嗰一半如果有車，唔好理佢裏邊定係出邊，我哋都如果唔確定佢係咪轉過嚟嘅話呢，我哋都唔去。總之切開一半，右半有車我哋唔入，右半冇車我哋就入。呢個第一。第二就係迴旋處呢，其實最主要發生問題，最主要發生危險呢，就係我哋行外圈，我哋包過一啲路口嘅時候，又或者我哋喺內圈裏邊個圈準備出路口嘅時候，呢兩種情況係最容易發生問題嘅，最容易睇漏眼，會有可能有碰撞嘅。咁我哋迴旋處一般嚟講呢，分兩種啦，傳統式同埋螺旋式啦，新嗰種。咁螺旋式同傳統式呢，最大分別就係螺旋式呢就會保障咗裏邊個圈出嚟嘅車係有優先權，但係咁雖然有優先權啫，但係大多數駕駛者呢，都對於迴旋處呢，有時處於都唔係好清楚嘅狀態下呢，好多時都係叫做唔守規則啊，叫做唔係好知裏邊嘅規矩啦，都會有時會行得比較論盡少少嘅。咁基於呢個原因，就算我哋行螺旋形或者傳統型都好，記住都係噶啦。我哋外圈去下一個路口，我哋要睇住內圈出嚟嘅車，就算你有冇優先權都好。我哋喺裏邊個圈出路口，就算你有冇優先權都好，你都要望清楚左邊會唔會有外圈包過嚟嘅車。如果有嘅話呢，我哋都係要收慢或者停車。咁考試嚟講呢，有少少呢公式化嘅。如果我哋出唔到迴旋處呢，我哋會慢慢停，盡量避免急停。但係如果貼近生活嗰套呢，貼近生活化嘅話呢，如果我哋內圈真係出唔到迴旋處呢，我哋由於停車可能會對後邊造成危險啊，因為後邊呢有可能做緊視線轉換呢，佢睇唔到你無端端停啊，佢可能掛住望鏡都唔出奇嘅。所以呢，如果我哋貼近生活咁講，即係俗稱叫貼地啲咁講呢，如果我哋現實生活內圈出唔到嘅話呢，我哋有時會選擇會繼續轉圈、繼續兜圈咁樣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條片講迴旋處呢，我亦都想靈活性啲啦嚇，又可以考試，又可以參考下，又可以貼近生活啲啦。咁呢度都係講咗個前設先。咁我哋考試啦，無論考試又好，現實生活揸車呢。用迴旋處都好啦。咁我哋入迴旋處之前，記住安排好我哋會用邊個圈，外圈定係內圈。咁取決於你出邊個路口啦。如果你出較前嘅第一個、第二個路口嘅話呢，我哋會適合用左線外圈嘅。如果出較後嘅路口呢，我哋會用右線裏邊個圈內圈嘅咁樣。咁我哋考試就再簡單啲，懶人包，記住幾條路線幾個變化就已經可以照跟住做就得啦。但係我哋唔係考咗試就算數噶嘛，我哋日後揸車都會用迴旋處噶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都係即係以我自己咁講呢，我都係會偏向比較實用方面嘅。考試做乜，我哋現實呢揸車係可以用得翻、做得翻嗰啲嘢嘅。咁所以啦，陣間我都會做幾個唔同嘅方向啦，唔同嘅出路口嘅示範啦。咁大致上入迴旋處之前分3樣嘢，我哋照步驟做呢，就應該就唔會亂噶啦。第一，入迴旋處之前，我哋決定入定唔入。頭先講過啦，將佢好似切蛋糕咁切開一半，右半有車我哋唔入，或者唔肯定佢轉唔轉過嚟，我哋都唔入，我哋會停。一停就會一開啦，一停一開啦。咁如果望到冇車，我哋使唔使特登又停呢？唔使嘅。望到冇車呢，其實我哋就望翻前面就專心就入噶啦。呢個第一。第二，入咗去之後呢，其實迴旋處呢，
細心啲留意係個 S 彎嚟嘅，即係先扭左再扭右咁樣轉圈嘅。如果我哋直鏟入去迴旋處呢，多數都係會踩到中間條界嘅，或者你哋同學仔都唔覺嘅嚇，錯咗都唔知咩事嘅。咁細心留意下迴旋處，我哋無論喺邊個路口入呢，係會有少少左咁樣入去，再沿住個迴旋處轉右咁樣嘅 S 彎嚟嘅。出去都係嘅，出迴旋處都係原本我哋轉緊右噶嘛，出迴旋處嘅時候呢就會轉左出去嘅，都係 S 彎嚟嘅。咁呢個就留意。第二個要留意嘅就係當我哋決定入啦。我哋入到去之後呢，就要望翻前面轉彎，轉好個彎。因為我哋入咗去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暫時係大路啊嘛，左邊嚟嘅車要讓我哋啊嘛。咁然之後第三啦，第三就睇準自己出口嘅時間呢，就打翻左燈，望左邊睇下有冇人喺左邊包埋嚟。即係頭先講嘅外圈包埋嚟，外圈 L 嗰啲呢，大帽山嗰條片我都做過一次啦嚇，咁所以如果我自己包外圈嘅時候呢，我會好小心望右邊嘅。咁活學活用咯，我哋又試下做呢個，又試下做嗰個，咁其實兩種都要識，我哋揸車明唔明啊？好，咁啊三樣嘢，第一樣嘢入唔入，第二樣嘢轉好個彎，第三樣嘢就係出迴旋處。OK，咁好啦，我依家調個靚頭先。